懸臂如果係呢個位置係斷裂咗嘅話咧，咁啊有機會咧呢個樓板咧就會有機會失去咗個承托。咁如果上面有啲重物啊或者僭建咧，咁如果負荷唔夠不足嘅話咧，咁啊有機會會倒冧。呢個位置咧其實就黑晒嘅，喺儀器顯示呢個黑晒。喺呢個位置點解黑晒咧？因為佢顯示一個異常低溫帶，即係表示咧其實呢條嘅橫陣咧呢條嘅橫梁陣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受到滲水影響。而家好唔安樂㗎，即係聽到佢，即係既然知道呢度會唔會學翻佢咁咧？就算唔學翻，見到係咁恐怖，呢啲五六十年樓，你話冇隱憂唔驚嘅假㗎係嘛？